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olomon 啊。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比較雕塑感強烈一啲嘅作品啊嚇。咁你睇見我今次咧就準備咗一個咁嘅盤啦。咁呢個盤咧就係一個古董嘅盤嚟嘅。咁佢咧上面咧就擺咗兩嚿咧係打直嘅花泥，係打直嘅花泥。咁呢個花泥咧就叫做 Biofoam，咁咧就係可以自然分解嘅一個花泥嚟嘅。咁我哋咧亦都即係繼續喺我花園度咧剪咗啲好靚嘅呢啲煙霞草翻嚟啦。咁咧其實我花園唔係好大，不過就係一棵好大嘅呢啲樹咁解啫。咁但係咧，我覺得佢咧依家嗰個狀態咧真係好靚，一路咧上到頂都有好多，所以唔剪啲落嚟插花咧就好似又唔係好對得住自己咁樣。咁所以咧就會一間咧就剪啲花落嚟啦。咁呢啲煙霞草咧隨住日子嘅增長咧，咁你咧發現咧就會越嚟越大棵噶啦，咁咧好長嘅添，咁所以咧我呢次咧就會全部咧盡量都係用大部分嘅煙霞草咧做一個類似雕塑嘅作品，咁啊希望大家咧會中意啦。需要用一個刀咧去將嗰個腳咧慢慢去批尖佢先。咁我哋咧依家咧就首先咧就打咗底先。咁你睇見咧其實咧每一個煙霞草咧都係好靚嘅，同埋咧有一啲粒粒咧佢好似係啲果咁樣生出嚟啦。咁呢啲咧其實咧就係佢嘅種子嚟嘅。咁我咧就會將嗰個成個花泥咧，大概咧將佢咧係冚咗一轉先嘅。咁因為咧呢個花咧實在咧係太靚啦，咁所以咧我哋咧盡量咧就係用一個圓錘嘅狀態啦，令到嗰啲水嗰啲花咧係好似揼落嚟咁樣，好似原生狀態，好似揼落嚟咁樣。咁但係唔好唔記得後面其實咧都需要嘅。花泥自己本身咧就已經係啡色，咁所以咧我做嗰陣時咧就唔會有一個露咗花泥出嚟嘅風險啦。完咗大部分嘅煙霞草之後咧，咁成件事咧都已經咧非常之有一個爆炸，好似煙霧瀰漫嘅咁嘅感覺。你睇見我咧，依家咧其實加到七七八八啦，跟住我咧就會再加多少少有線條感嘅煙霞草咧，令到嗰個作品視覺衝擊力強啲。一般嚟講咧，其實啲煙霞草咧壽命咧可以好長嘅，不過你一定要將嗰個腳咧係剪開佢啦，同埋你一定要養好水，跟住先至插落個花泥度。如果唔係咧，佢就會謝得好快，同埋黑得好快嘅。到呢個時候咧，跟住我就會加入我呢啲咁靚嘅日本楓葉啦。日本楓葉咧，其實咧都係可以令到成個作品咧好有一個日本啊，或者係一個東方嘅氣息嘅。咁我咧就會喺佢呢啲嘅地方咧，就將佢加入去啦。你睇見咧有啲唔同形狀啦，有啲唔同形狀同埋唔同顏色嘅葉咧，都可以好靚嘅。將佢咧慢慢咧反翻出嚟，同埋啲煙霧草，咁咧將嗰啲青色咧同埋啲煙霞草咧就互相交戰一下，令到個感覺咧就紅得嚟咧有啲綠得嚟，裏邊咧有少少紅咁樣。好啦，跟住咧我咧就會加入另外一種楓葉啦，都係喺花園度剪落嚟嘅，就係一個紅色嘅楓葉。咁我咧就將佢咧加喺呢一邊，可能加高少少，佢都係咧令佢咧少少飛出嚟嘅感覺，有少少飛出嚟嘅感覺。咁咧佢嘅葉咧都係咧交纏咗喺嗰個煙霞草之間。咁你個感覺咧就會好特別啦。一個現代得嚟咧，但係咧其實有少少東方咁樣嘅味道嘅一個作品。有時咧淨係插葉咧都可以好靚。咁當然最後咧我哋會加入少少花啦，但係啲花咧一啲都唔需要多，咁所以咧其實我係只不過係加入幾朵呢個開放咗嘅百合啦，令到佢咧有返少少 focal area， 咁樣成個作品咧就會好有主題同埋會好統一㗎啦。啲花咧
好似喺個霧裡面開出嚟咁樣一樣，係咪好靚呢？咁今次咧，我哋就用咗一個比例上面嘅設計嘅技巧嚇，咁用同一種物料咧用好多，咁第二種物料咧就相對地少，咁中間佢哋嘅化學作用啦，例如質感上面啦、形狀上面啦、顏色上面咧，都可以起到一個微妙嘅對比嘅效果。咁出咗嚟咧，就有一個少少東方，但係咧又不失雕塑感嘅一個作品啦。咁啊，希望大家不妨可以自己試下，有時咧搭高兩嚿花嚟咧，都可以做出一啲咧視覺衝擊力好強嘅作品嘅喎。未必一定需要好多花，但係咧一定會令人咧有一個耳目一新嘅感覺嘅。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嘅 content 嘅話咧，不妨咧就可以 share 俾朋友啦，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啦。